哇！唉，黐線啊！Hello，大家好，我係 Jerry，今日咧就會做呢個臘味煲仔飯。依家第一步就先製作呢個臘肉先。好啦，咁呢度咧就有3條五花肉嘅，咁就琴日喺市場買噶啦。咁我而家咧先將呢啲五花肉啦洗乾淨，然後擺一邊備用。咁我呢度就有一個電子秤，大家啦就要攞翻個電子秤啊。我豬肉啦就大概900克到，咁我就當佢1公斤啦，咁樣嚟計噶啦。咁咧我呢度就有鹽、糖、雞粉、生抽、美極、魚露、五香粉、沙薑粉、玫瑰露酒同埋水嘅。沙薑粉主要個作用咧就係防止嗰啲烏蠅啊去嬲嗰啲臘肉嘅。咁另外啦，為咗令到嗰個鹹味啦突出啲唔同啲啦，我就會加魚露啊、美極啊落去嘅。咁最後啦，我仲會落啲老抽啦去調一調個顏色嘅。咁鹽10克，糖落咗40克。豉油方面啦，一共啦就20克嘅，你可以全部用晒生抽嘅。嗱，美極啦我就落3克啦，落多少少魚露啦，俾多少少味佢喺呢度淨係好啦。就大概咁樣啦，然後加埋啲生抽入去20克。哦，嗱，一共咧就20克嘅豉油。哦，好，然後雞粉2茶匙10克，半茶匙嘅沙薑粉、五香粉我都係落半茶匙度啦，俾多少少味佢咯。然後就玫瑰露酒，咁咧呢度啦我就落15克，倒埋落去。水啦我就加220克。OK， 1茶匙老抽，俾翻個色佢。所有呢啲調味料淋落去啦，就 OK 噶啦。好啦，咁而家啦就等呢啲五花肉啦醃製啦，就醃佢1晚。聽日啦你就可以啦攞出嚟，然後吊起佢噶啦。咁第一步啦，個臘肉啦就係咁樣做噶啦。咁大家啦就自己試一試。唔清楚個份量啦，第一次啦個豉油啦就唔好落咁重，試咗味啱啦，先至啦大量去做就會比較穩陣啲。好啦，咁而家咧就開始做呢個臘腸。咁啦，首先啦呢度啦我就有啲豬踭肉嘅，咁你中意買梅頭啊，各方面都冇問題嘅，五花腩肉啊都 OK 嘅。咁我呢度咧就有1300克嘅瘦肉同埋450克嘅肥肉嘅，比例大概係7:3啦。咁我呢度先切咗啲豬肉先啊。就要全部入絞肉機嘅，咁啊切細嚿少少啦，隨意切佢得噶啦，咁樣一嚿嚿都得噶啦。好啦，咁而家啲肉啦就切好啦，咁我就要開始整臘腸啦，預備。好啦，咁而家啦啲豬肉切好之後啦，我就放晒入個攪拌機入邊攪拌。咁我呢度都提醒大家，唔好專登買一架廚師機翻嚟去做呢個絞肉。大家可以上網就咁揾一啲普通嘅絞肉機，100零蚊一台，幾十蚊一台都有噶啦，有啲係手動嘅。用嗰啲就得噶啦，唔需要專登買一架廚師機翻嚟噶。呢啲機功能雖然多，不過用起上嚟啦就好麻煩嘅，所以基本上啦，我平時都唔會用呢個廚師機嘅。咁而家啲豬肉啦已經攪碎晒啦，依家啦就要加入啲調味料。調味料就只需要5樣嘢：鹽、糖、生抽、酒同埋雞粉。咁呢度啦我就唔講咁多啦，我就直接俾一個圖啦，大家去睇嗰個比例係幾多。咁呢個比例啦就係每100克嘅豬肉就要用咁多調味料。咁大家買啲豬肉翻嚟稱一稱佢，就跟翻呢個方法啦去做就得噶啦。自己乘翻上去，需要用幾多調味料就用幾多。咁調味料落完之後啦，你只需要攪勻佢就得噶啦。千祈唔好撻啲豬肉啊，撻咗啲豬肉之後啦，佢就會好硬噶。咁呢度啦，我就有啲腸衣嘅，咁咧啲腸衣啦就要浸咗凍水先，之後啦先至可以用嘅。咁另外啦，我就去咗油麻地啦，上海街嗰附近就揾一個臘腸機。咁其中一間店嘅老細啦就話我用呢個漏斗啦就可以噶啦。佢就話啦，呢個就係攞嚟整臘腸用嘅。咁因為臘腸呢啲啊唔係成日整嘅，所以我就聽佢講啦，就買一個呢啲漏斗翻嚟去整呢個臘腸。咁依家啲腸衣啦就浸軟咗，咁我就要套佢上個漏斗上面嘅。咁啦，因為個嘴咧比較大啦，咁我就比較難套呢個腸衣入去嘅，所以都花咗一段時間。咁經過啦10幾分鐘嘅時間啦，我先套咗一部分嘅腸衣落去。喂，唉，我錄咗咁耐，咁呢度咧就將呢層衣啦，就慢慢套上去嘅。咁依家啦，我就將啲豬肉啦開始塞入去噶啦，咁一直壓佢入去，得。建議大家啦就買架機啊，可能應該攞個杯去壓佢仲好啲，唔得黐住。
唉，我早知買架機翻嚟啦，黐線。唔緊要，唔緊要，俾啲耐性。你點會整個咁嘅嘢俾人包臘腸嘅？點樣包嘅？俾個隻早啲買個咁嘅嘢。我過嚟搞笑嘅係。唔怕，冇問題。好好地一個 video， 又變咗搞笑 video 啦。啱啱出咗去啦，同我妹借過依啲。咁樣得啦。邊度有人用啲入臘腸嘅？間店嗰度昆我買過咁嘅嘢，就咁多。冇辦法啦，試下攞台機出嚟先，試下啦，摺翻佢出嚟。黐線，啲肉水撳唔落去。幾經辛苦啊！走到去將軍澳攞個嘢，就係呢個嘢啦。手動灌腸機咁啦，希望今次啦就順利啲啦。咁而家我就將個腸啦。將嗰層衣套咗落去先，滑嘅一個嘢，攞個膠手套會好啲。膠手套好啲。咁即刻順好多。得啦，你睇下。哎呀，穿咗。咁咧就前後都篤翻啲窿。好啦，咁整完啲臘腸咧就吊起佢啦，然後等佢風乾。大概時間就係1個星期左右。咁你到時摸下啲臘腸啦，睇下佢夠唔夠硬身，硬身咧就基本上 OK 噶啦。個臘肉就醃咗一晚啦，咁而家咧就將佢吊起佢。死啦！啲天氣日日都陰天，又落雨打風。啲臘腸啦，改咗放落呢個焗爐入邊，要調55度36個鐘。啲臘腸啦就終於做好晒啦。咁就主要啦，因為呢排啦又打風落雨啦，咁我就嘗試啦將啲臘味臘肉掛住吹乾啦。結果啦，我呢啲臘肉啦就發咗毛啦，咁呢啲就唔要得噶啦。不過好在啦，我就提早啦，有一啲咧預先咧就放咗入焗爐先嘅，咁啦就仲有少少臘肉啦就可以用嘅。咁我啦就仲有啲臘腸啦，已經都俾咗屋企人俾咗啲朋友攞走咗噶啦。超長臘腸。好啦，咁到臨尾啦，我都同大家講一講啦，啲臘腸啦，啲肥肉記得要攞刀去切粒。如果你覺得難切啦，就將佢啦放入呢個雪櫃入邊啦。凍一凍佢先，然後再切粒。咁你切好晒之後啦，就撈埋落嗰啲攪碎咗嘅瘦肉嗰度啦，然後去整個臘腸啦就得㗎啦。因為我自己唔知道啦，我就將嗰啲肥肉啦就一齊啦攪埋佢啦，就一煮嘅時候有飛水或者焗煲仔飯嘅時候啦，佢哋嗰啲肥肉啦就會溶晒滲咗落啲飯或者飛水嘅時候滲晒啲水嗰度啦。所以大家記得啦，你整臘腸嘅時候啦，嗰啲肥肉啦就要分開切。咁我呢度啦，另外啦就買咗啲鵝肝潤腸嘅，有鵝肝有鴨肝嘅，咁我就買咗鵝肝就靚啲啦，肯定。我整呢啲臘腸啦，為咗 make sure 啦冇問題啦，我都揾朋友啦試過㗎啦。呢啲就係自製嘅臘腸啦，
我等我個 friend 食完先，如果佢肚痛嘅話啦，我就會話俾大家聽㗎啦。呢啲臘肉你係買嘅係嘛？自己整嘅。自己整嘅？係。頭一批好啲嘅，第二批你唔想食㗎。好啦，咁呢度啦就煲滾啲水，然後將啲臘腸臘肉放入去飛水，飛大概1分鐘到就 OK 㗎啦，唔使飛太耐。咁另外啦，我都有啲米啦，浸定咗㗎啦，浸好咗㗎啦。嗱，飛完水之後咧就好大陣酒香味，啲油啊都走晒出嚟嘅，全部都。嗱，飛好水之後啦，擺一旁備用，倒少少油入去，我度落2湯匙油落去。咁呢啲油啦，大家可以參考翻啦。我做煲仔飯豉油嗰個 video 啦，入邊就有㗎啦。我睇睇先。詳細煲仔飯做法，大家參考翻我北菇雞飯。每一巴黑米就用90克水。咁我呢度啦就500克米，咁我就會落450克水。好啦，咁而家啦就可以開始做呢個煲仔飯啦。將呢個煲仔飯煮滾先。你睇唔到啲水啊、啲泡啊喺側邊啦、冇啦，咁我就會將啲臘腸啦放埋入去噶啦。嗱，啲水開始收走啦，咁我依家啦就將啲臘腸啦放入去，咁你就喺嗰邊啦揼落去。我啲葱油都用晒啦，呢度。咁而家啦冚翻落去煮。我準備一煲水煮滾佢，咁水入邊啦我就加1茶匙鹽、1茶匙糖，加少少雞汁落去，少少好啦，唔使多。同埋啊都加少少油。烚熟佢得㗎啦。你想放落去齊啲啊？你記得啦，攞把刀切一切個頭佢就得啦。頭尾都切一切啦，咁就齊好多㗎啦。切得太薄唔靚。臘味煲仔飯完成。有冇人要啊？你食幾多碗啊？香港酒樓啦，嗰啲煲仔飯啦就係咁樣噶啦。咁如果平時你話你想食個臘味飯，一家人去食嘅咁樣，就係咁樣噶啦。淋少少豉油，咁仲有唔客氣，一人獨食啊！嗱，臘腸啦，記住啲肥肉啦要切粒啊！唔係嘅話啦，你用架機攪碎咗啦，整出嚟啲臘腸啦，嗰啲肥肉就冇晒㗎啦，就溶晒入去㗎啦。飯又夠乾身，好啦，真係勁正，唔係呃你哋，呢啲臘味飯啦，點做都係好食嘅。話唔得，再嚟多碗。點讚收藏。最後啦，俾大家望埋個飯焦啦，成塊㗎啦，下期見，拜拜。